仔嚇。咁咧就呢個當我依家呢個狀態，呢個細樽咧係喺度漂浮嘅狀態嘅，因為佢入邊嘅有空氣，呢個空氣係相對嚟講咧係大啲，咁所以咧佢嘅嗰個浮力係比較大嘅。咁但係當我用隻手去捏呢個大樽嘅時候咧，你見到入邊，因為我捏佢咧，佢嘅入邊嘅氣壓咧就開始咧係增大嘅。咁咧令到咧佢入邊咧，你見到會有啲水咧係入咗去個細樽嗰度。咁跟住咧佢就會係慢慢地即係呢個浮力咧就因為佢嘅空氣嘅體積減少咗，咁佢就會沉落底嘅。咁所以咧咁大家可以pass 俾大家去感受下啦。大家可以攞嚟睇睇。呢個就有啲似係我哋啲潛艇嘅嗰個，點解啲潛艇大家見到啲潛艇啲咩核潛艇咁樣嚇，咁佢唔會係有一啲嘅即係唔會係話即係吸水排水咁樣啊嘛嚇，咁佢就會係通過咧改變佢潛艇佢有一部分嘅體積咧係愛嚟咧，即係如果你係需要係嗰個潛艇係上浮咧，咁你就會係令到佢潛艇入邊嗰個某個艙咧就會將啲水咧排空嘅，咁然後跟住就會係令到嗰個浮力係會增加佢嘅浮力，係令到上浮嘅。咁佢嘅上浮同埋下沉咧，唔係用一啲嘅嘅機咧，係令到佢即係唔係用呢個嘅唔係用啲螺旋槳令到佢上浮下沉，係利用呢個浮力嘅原理。咁亦都解釋咗一啲嘅浮力同埋個潛艇嘅原理啦OK。好啦，咁後半 part 咧，我哋會係 review 翻呢 introduce 呢個 fluid dynamic 嘅部分嘅咁呢度咧就會係同我哋後邊pipe flow 同埋呢個嘅 open channel 咧係比較相關，更加相關，更加直接會用到嘅啲嘢嚟嘅。OK。首先係 Bernoulli equation 啦，我諗大家聽到呢個名咧都好熟悉㗎啦。OK。即係呢個流體力學入邊一條經典嘅 equation，Bernoulli equation。咁 Bernoulli equation 咧，佢係過程咧就 develop 嘅過程咧，我哋就唔去好詳細咁樣講啦咁Bernoulli equation 咧，佢係 based on 呢一個嘅流體咧，即係首先我哋會講三樣嘢嘅，一個叫做 streamline 啦，streamline。Strict line， 或者先講呢個嘅path line 先 ，OK，path line。跟住係 strict line， 跟住再係 streamline。呢三條線，呢三種線喺 fluid 入邊咧，呢三種線咧係有佢嘅一啲嘅用途嘅首先乜嘢叫 path line 咧 ？OK，path line 顧名思義咧，即係呢一個 particle 會經過嘅一個 path 假設依家係有個水缸咁依家咧就我哋去 trace 某一個嘅某一粒嘅 fluid particle， 咁佢喺經過嘅呢個軌跡上面咧就會即係好似我哋用啲高速嘅相機去影相咁樣，佢就會係形成一啲嘅 path， 即係好似喺沙灘上面你行過嘅時候會有個腳印燕過樓行咁就會有一個腳印，咁佢就係呢個嘅軌跡。
咁呢個叫 path line，咁就係一個 fluid particle 經過嘅位。咁另外但係我哋喺水入邊係好難去分辨㗎嘛。咁所以有啲時候咧，我哋會係用一啲嘅染料咧，係去掩飾嗰啲嘅流體，咁令到佢嗰個軌跡咧會可見嘅 visualize 嗰個 flow 嘅，咁佢就呢個叫呢條線，我哋掩飾出嚟嘅，或者我哋去 visualize 出嚟嘅呢條線咧，就叫做 streak line 叫 streak line。咁另外一種咧就係我哋當我哋分析嗰個流體嘅速度嘅變化嘅時候咧，咁就會係去分析佢嘅嗰個叫做velocity 嘅 vector， 咁就睇翻佢個 velocity 嘅變化咧係點樣嘅。咁嗰個 velocity vector 所形成嘅嗰個流動嘅狀態咧，我哋叫 streamline 嚇。咁大家如果有留心睇無線嘅天氣預告嘅時候咧，佢有一 part 咧係講緊個即係個風嘅，即係附近嘅區域嘅風嘅變化咧，佢就有 streamline 去顯示出嚟㗎啦。OK， 所以有呢三種線嘅。咁呢三種線咧，一般如果係嗰個 flow 係一個 steady 嘅狀態咧，係一個穩定狀態咧，佢呢三條線咧係一致嘅。嗱，譬如話咧係喺呢一個機翼嘅咁嘅形狀咧，大家見到咧係唔該晒。好咁喺呢個機翼嘅形狀咧，你見到呢度好多條白色嘅啲線咧。佢係因為空氣佢機翼嘅話咧，就會係用呢個嘅煙咧嚟去 visualize 嘅。咁咧如果喺速度係比較穩定嘅狀態下咧，你見到呢啲煙咧，其實就係代表住呢個嘅 air particle 嘅經過嘅嗰個嘅軌跡嚟㗎啦。咁其實所以呢啲嘅亦都係 path line。咁你去用煙咧去 visualize 佢咧，呢啲白色嘅線咧，亦都叫 streak line 咁因為佢呢度嘅速度嘅 velocity 咧嘅 vector 咧，都係隨住呢個嘅 particle 咧咁樣順住佢嘅，咁所以佢嘅 streamline、streak line 同埋path line 咧，其實都係重合咗嘅咁所以咧，你見到佢係呢啲線咧係流動緊嘅，呢啲煙係流動緊嘅咁另外咧，如果當佢呢個嘅形狀咧開始轉咗某個角度啦。即係大家如果坐飛機咧，你會留意下咧，個飛機降落嗰陣時咧，佢會打開個尾翼嗰度咧，佢有一塊咧係會冚落嚟嘅。佢冚落嚟咧就係會係喺後邊咧就產生咗呢個嘅 turbulence， 產生咗呢啲嘅負壓區啦。其實咁呢度咧就會令到咧好大量嘅flowing fluid 咧喺呢度咧就會係不斷咁打轉。咁呢個打轉咧就會其實就目的咧就去消散佢嘅一啲嘅 energy， 咁會令到佢嘅即係如果係個飛機嘅話咧，就會喺呢啲位咧就會產生好大嘅 energy loss， 咁咧就會係令到個飛機咧係好大程度咁減速嘅咁咧大家會見到前面呢啲線咧都好清晰嘅，清晰嘅位咧就係説明呢三條線咧係重合嘅，咁但係後邊咧你見到佢已經開始去到呢啲 mix 就好犀利啦，咁佢其實每一個佢呢度不斷咁樣，其實係不斷 vary 嚟緊嘅你見到佢唔同嘅時間咧，佢啲 fluid particle 咧，佢基本上係辨識唔到佢係點流動㗎啦。咁所以亦都睇唔到嗰啲清晰嘅 streak line， 亦都個 velocity vector 咧係不斷咁隨住時間變化。咁所以呢個位咧，佢哋三種線咧係屬於一個 unsteady 嘅情況。咁佢呢三種線咧基本上係睇唔清㗎啦。OK， 咁所以咧呢度首先係介紹呢三種線Bernoulli equation 咧係 based on 咧就係個 fluid particle 咧喺一條流線上面經過嘅時候，佢嘅用時間同埋位置去定義佢嘅呢個 fluid 狀態嘅 particle 嘅狀態嚟 develop 出嚟嘅。OK。首先佢呢個 fluid particle 咧佢會係計算個 acceleration 啦個 acceleration 咧有三類嘅，咁呢度就前面仲即係如果係講晒咧就需要花好多時間。OK， 簡單地嚟講咧就我哋即係Bernoulli equation 咧 based on 咧就話係喺一條
個 fluid 係 steady， 即係速度係穩定啊，速度係穩定嘅情況下咧，即係喺呢條流線上面喐緊嘅呢個 particle 咧，咁佢呢三粒數咧 pressure 即係 pressure 同埋呢個嘅 gamma z 加上呢個 rho v square over 2呢三粒數啊加起身咧係等於一個 constant 嘅啊，咁亦可以將呢條式咧全部除翻呢個嘅 gamma， 除翻 rho g， 咁就變咗 p over gamma 加上 elevation 加上 velocity head， 又係等於一個 constant 啊。佢其實就係講緊呢一個流動嘅 fluid 嘅一個狀態嚇 Malone equation。咁佢呢三個狀態咧，其實就如果大家仲記得頭先我哋講過嘅一個嘅 piezometric pressure 嘅，即係 hydrostatic equation，P 加上gamma z 等於一個 Pz， 呢個係 constant 嘅。咁或者係 P over gamma 加上 z 等於呢個piezometric head， 都係一個 constant。咁其實佢係喺 hydrostatic equation 嘅基礎上咧，增加咗呢一個嘅 velocity 嘅部分啊。咁所以咧就係、如果一個流動緊嘅 fluid， 佢要喺個 particle 喺個 streamline 上面流動緊嘅話咧，佢呢個 pressure head 加 z 呢個 elevation head 加 v over 2g 呢個 velocity head 咧，呢三個數咧加起身咧係一個嘅 constant 啊。嗱，我哋會建議大家去認得呢一個嘅 head form 嘅，因為pressure form 咧多數係用喺氣體嘅，咁head form 咧多數用喺液體，特別係水嗰方面嚇。咁所以咧，大家就主要係記 head form 咧就會好啲啊，即知道啦嚇。咁具體有啲例子點解 head form 會好啲咧？因為 head form 咧咁呢度嘅物理意義咧就係一個 piezometric head 加上 velocity head 咧係 constant along 呢個 streamline 嘅，其實就係咁嘅意思啦嚇。咁所以大家頭先我哋有即係幫大家回顧一下咗，所以嗰個hydrostatic equation 咧，大家應該對呢個咧就係喺嗰個基礎上咧，喺流動嘅流體咧就係加咗一個 velocity head， 佢哋件事咧就又係等於翻一個 constant。咁呢個 constant 咧其實唔係一個冇意義嘅 constant 喎，其實呢個 constant 咧係顯示緊佢嘅呢個 total energy 嘅。有時候咧用 energy 嘅概念咧去理解咧更加好理解嘅 ，OK？ 即係話呢個 piezometric head 其實就係講緊佢嘅呢個 potential 嘅 energy。velocity head 咧其實代表緊呢個嘅 kinetic 嘅 energy， 即係其實又係翻去一個好基本嘅概念啦嚇。energy 嘅 conservation 就係你喺個流動嘅流體咧，佢嘅勢能加埋佢嘅動能係等於一個常數嘅。係等於一個固定嘅係總嘅 energy 嘅。具體嚟講咧，我哋用呢個嘅我哋叫呢個嘅 Venturi meter，OK？ 呢個我哋呢個裝置咧，兩邊闊中間窄嘅一種咁嘅 pipe 咧，我哋叫一個 Venturi meter、Venturi section 或者 Venturi meter。咁 Venturi 咧係一個嘅流體力學家啦嚇，咁以佢命名嘅一個 meter 啦。咁咁我哋睇翻呢幅圖上面咧，係一個係用呢個高度咧去展示佢嘅唔同嘅位嘅一個 energy 嘅分佈嘅。咁我哋首先睇咗個片先，咁俾大家感受下嗰個Venturi meter 嘅流，即係開動緊嘅時候會係點嘅？咁呢個有一個 Venturi meter 嘅裝置啦嚇，咁又係中間咧有一個嘅 narrow 嘅 section。咁通常呢個 narrow 嘅 section 咧就叫 flow 嘅喉嚨嘅。咁呢個有啲叫 entrance， 有啲叫 approach 啦嚇。咁呢個後邊咧就 exit 又或者係一個嘅 outlet 啦。好啦，咁佢如果呢一個 Venturi
ventrimeter 咧，嗱咁呢個時候咧，所有嘅當個 fluid 個水咧冇流動嘅時候咧，你見到所有嘅水柱咧都係一個水平，都係咁高咁大嘅 ，OK？ 咁因為你冇流動嘅時候咧，佢其實如果從 energy 嘅角度嚟講咧，所有嘅 energy 咧都係以呢個 potential energy 嘅形式嚟存在嘅。咁所以佢所有嘅水柱嘅高度係一樣，所有 energy 咧全部都係potential energy。咁所以佢嘅水柱嘅高度咧，同佢呢度嘅嗰個水缸嘅水位嘅高度係一致嘅。咁但係當佢開水喉啦，開水掣啦，咁大家見到咧，佢開始咧係有一個咁樣 V 字形嘅一個水柱嘅變化，嗰個 V 字形嘅水柱嘅變化 ，OK？ 咁即係話係頭尾咧係偏高嘅，中間咧喺 exactly 喺呢個嘅喉嚨位呢度咧係會最低嘅 ，OK？ 點解會有咁嘅情況咧？咁因為咧，我哋去翻呢張圖。嗱，咁佢其實開咗水有水流動嘅時候咧，佢其實個 total energy 係冇變嘅，佢都係呢條線嘅高度嘅 ，total energy head 都係呢條線高度。但係當佢流動緊嘅時候咧，有啲嘢係發生咗變化嘅。咁係有乜嘢變化咧？係你見到有水嘅部分呢一度，我哋肉眼見到水嘅部分咧係代表住 potential energy。肉眼見唔到嘅部分咧係 kinetic energy， 咁即係話係佢喺 total energy 唔變嘅時候，個 total head 冇變嘅時候，佢喺兩種 energy 之間係有一個轉換咁入口呢度咧，因為佢個如果我哋當大家都知道一個 continuity equation 啦大家嘅 discharge 都係一樣嘅，大家 flow rate 都係一樣嘅，係可以等於 V1乘翻 A1 啦，係等於 V2乘翻 A2 啦咁velocity 乘翻 area 係等於個 flow rate 啦。咁呢度嘅 V1 咧明顯係大過 V2 啦OK？ 咁A1係大過 A2， 咁所以 V1係少於 V2 嘅 OK？ 或者我咁樣寫下，因為佢呢度有啲阻遮擋啦。因為呢度嘅入口即係左邊最左邊 location 1嗰度咧，佢個 pipe 係闊啲噶嘛，咁而呢個位咧係窄啲嘛，咁所以咧同樣嘅 flow rate 嘅情況下咧 ，V2 係快過 V1 嘅。咁我哋見到咧，我哋睇到呢度咧個 velocity head 咧係 V1 嘅平方 over 2g 同埋 V2 嘅平方 over 2g 喎。咁當你個 V2 係越大嘅時候咧，咁佢就會係唔見咗嘅部分咧就會越多啦 ，OK？ 咁所以就會形成咗咧中間嗰個位呢個水柱咧係低過入口同埋出口嘅 ，OK？ 咁呢幅圖上面呢個裝置上面咧佢理論上啦理論上咧佢呢度嘅理論上咧即係 outlet 呢度咧即係 outflow 呢度咧同 inflow 呢度應該係一致嘅高度嘅。呢個係當佢冇 head loss 嘅情況係當然係咁啦，咁但係呢度係有 head loss 嘅，咁所以佢呢個位咧個 outflow 嘅呢個水柱咧係回復唔到原先個 inflow 呢個水柱嘅，因為佢喺呢個流動過程中咧係有一定嘅水位水嘅 energy 嘅 loss 嘅，個 total energy 係下跌咗嘅其實咁呢度當然係 theoretical 而係咁樣啦咁所以呢度咧就通過呢個 ventrimeter。其實佢呢個 total energy 就呢度啦，係等於乜嘢咧 ？velocity head 加 isometric head，加 pressure head 加埋 elevation head。咁pressure head 就係計算咧，就係個可見嘅水柱到嗰個 tube 嘅嗰個 center line 嘅呢一個嘅水柱嘅高度係 P 某個 P over 加碼。咁跟住個 center line 到呢個 datum 呢個位咧。個就係個絕對嘅 elevation 啦，即係咁樣，即係所以其實就呢張圖
或者通過呢一個嘅 Venturi meter 咧，就可展示咗Bernoulli equation 核心嘅意思啦嚇，即係個三粒數咧喺一個流動緊嘅 streamline 上面嘅呢一個嘅流動緊嘅 fluid 咧，呢三粒數加起身咧係一個 constant，呢個 constant 咧就係 total energy head 啊，即係咁樣啊。咁而 P over gamma 加上 elevation 呢兩樣嘢咧係代表住嘅 potential energy， 而 V 2次 over 2G 咧係代表緊嘅係 kinetic energy 啊，即係咁樣嚇。咁所以從個能量嘅角度去理解咧，係我認為係比較好理解呢件事嘅嚇。咁有同學可能會諗啦嚇，咁如果呢個速度好快，會唔會甚至低過呢一個中心點咧？係會嘅嚇。咁如果呢個速度係勁快嘅時候咧，佢呢個水柱就會再下跌，下跌到冇得再下跌嘅時候咧，就會點咧？呢度就變咗係呢度，如果係 O 開口嘅話，呢度啲氣咧就會由呢度走入去啦嚇。咁呢個情況又會係點咧？就會係利用咗嚟做一種叫做 Venturi redline aerator， 即係大家可能以前有見過西洋菜街啊啲有賣呢一種嘅，我有時之前有經過見到有賣呢種嘅。即係快速醒走器啊，類似咁樣嘅裝置。咁佢呢個其實咧就係一個 Venturi meter 嘅 section。咁佢呢度咧就係你見到佢呢個嘅裝置咧，咁就係一個漏斗形狀啦。咁呢度咁佢睇下有冇啲再近啲嘅 ，OK 嗱，即係咁樣嗱，一個漏斗形狀，佢係向下去流動嘅。咁但係你見到呢度咧係一條好細條嘅，一個好細嘅一個 tube 嚇。咁呢個 tube 因為佢呢個漏斗形狀咧，佢向下流呢啲走咧嚇，咁佢就會係呢度會形成一個相對快嘅速度。咁呢個快嘅速度咧，咁佢就會係令到呢個位呢個 pressure 咧係會低過外邊嘅 pressure。咁低過外邊嘅 pressure 咧，佢啲因為呢個水平啊嘛，呢條 tube 係水平嘅。咁只要低過外邊嘅咧，佢就會係啲氣咧就會由出邊走翻入去啦。咁走翻入去嘅時候咧，佢就會喺下邊咧就會通過呢個打泡嘅裝置咧，咁咧就會令到呢個好多好微細嘅泡泡咧就產生咗啦，就會令到咧啲紅酒咧係會，因為有啲時候咧大家飲紅酒咧就會提前去醒酒啊嘛，咁佢就會通過呢個方法咧。係快速地咧，令到嗰個紅酒咧係達到飲用嘅嗰種口感嘅。係啦，咁所以呢個係利用咗呢個 Venturi 嘅section 嘅一個嘅原理。係啊，醒酒係貨嘅。咁呢度就會係一個嘅 head form 同埋 pressure form 啦。pressure form 就基本上係用喺啲流動氣體啦。咁我哋基本上少用呢個方嘅嚇，主要係 head form 會多啲嘅。head form 咧，我哋等間都會講到另外一條 equation， 咁就會喺 Bernoulli equation 嘅基礎上咧，再加入多啲考慮元素咧，就形成咗另外一條 energy equation 嘅。咁佢裏邊液體同氣體分佈。好啦，咁跟住落去就係三個嘅 conservation principles 去用喺呢個嘅 fluid mechanics 入邊。咁首先係 conservation of mass 啦，咁 conservation of mass 呢個係大家喺物理學入邊好常見嘅一個嘅守恒嘅定律啦嚇，即係質量守恒啦嚇。喺一個封閉嘅 system 入邊，個 mass 係唔會創造、唔會消失啊，咁佢係一個守恒嘅啊。咁呢個係常見嘅 conservation of mass。咁呢度咧就會涉及到首先講啲簡單地介紹一啲嘅system 啦嚇。咁我哋喺fluid 嘅計數入邊咧，特別係 fluid 有 static 同埋 dynamic 啦嚇。咁有兩套嘅 system 嘅，一套叫做 closed system 或者叫 control mass system 啊。咁呢個 closed system 嘅意思即係話呢個 system 係封閉嘅啊，封閉嘅 system。或者咁講，你個 system 嘅 mass 咧係唔會走得出個 boundary 嘅。我哋 system 通常係由個environment 或者叫 surrounding， 即係出邊嘅嘢，同埋入邊我哋要 study 嘅嘢叫做 system 本身。出邊同埋入邊之間，即係 surrounding 同埋 system 之間咧係有一陣嘅 boundary 一個界線嘅。咁
我哋呢個叫做 boundary 啊。咁如果係一個 control mass system 或者叫 closed system 咧，呢個 system 入邊嘅 mass 咧係唔會走得出去出邊嘅。OK 啊，咁呢個係通常喺我哋做一啲嘅 fluid static 即係靜力學嘅分析嘅時候咧，就主要係呢個 closed system 啊。亦都大家如果係做一啲嘅 structure 啊，做一啲 solid mechanics 嘅分析嘅時候，都係 closed system 㗎啦嚇。固體力學咧都係 closed system 為主嘅，應該都冇咩 open system 啦嚇。咁但係喺動力學入邊咧，流體動力學入邊咧，就因為你有水入有水出，你係唔可能用 closed system 去分析㗎啦，一定係用 open system 啊。咁所以我哋 open system 咧就會係有一啲界面咧係可以俾啲 fluid 咧係入同埋出嘅。主要都係兩類，一個係叫 inlet， 一個係叫 outlet。一個 inlet 同埋 outlet， 有可能係 multiple inlet， 有可能 multiple outlet， 可能多於一個入一個出我哋叫呢啲叫 open system。咁呢個 open system 我哋多數嚟講咧就唔係叫 open system， 叫 control volume system 我哋 control 個 volume， 我哋意思即係話我哋 control 緊，我哋 study 緊呢個 volume 入邊變化嘅嘢，而唔係淨係 study 緊咁多 mass 嘅嘢，因為佢呢個 volume 入邊個 mass 可能係增加緊，可能係減少緊嘅咁就係一個 control volume， 我哋分析緊呢個 volume 嘅變化。佢亦都係叫做一個control volume 咧，係一個叫做 Eulerian approach 嘅一個方法。closed system 咧叫做 suppose 係叫 Lagrangian approach Lagrangian approach。Lagrangian approach 咧係主要 focus on 某特定嘅物質嘅。咁 Eulerian approach 係主要係關注嗰個空間嘅概念即係佢嘅考慮嘅視覺係唔一樣control volume 咧就會係由呢啲個 control surface 去組成嘅 control surface。咁頭先我哋講嘅 inlet 同埋 outlet 即係兩個最關鍵嘅 control surfaces 一個入一個出，其他嗰啲都有，即係其他嗰啲係冇乜影響嘅，叫 wall 啦即係通常係叫牆壁啦咁所以冇乜交流嘅由 inlet 同埋 outlet 係最核心嘅咁 control volume 咧亦都有分為 fixed 嘅 control volume、deforming control volume， 亦都有 moving 嘅 control volume 嘅。咁我哋之後我哋基本上係 fixed 嘅 control volume 嘅 hydraulic 入邊咁所以就唔需要講其他啦咁呢個 Reynolds transport theorem 到比較複雜同埋比較抽象，咁我哋就唔去深入地講啦最主要係我哋嚟緊咧最主要佢呢度咧係講緊啲乜嘢咧首先我哋或者睇睇呢幅圖先呢幅圖咧就係佢呢度咧就係中間有個呢度係一段嘅 pipe section 啦，你可以咁諗啦咁跟住咧就係有一啲嘅 fluid 咧係經過呢個 pipe section 經過呢個 pipe section 虛線框嘅部分咧就係我哋 select 嘅一個 control volume咁呢個 fluid 咧有淺色同埋深藍色嘅部分，即係淺藍色嘅部分，即係講緊佢個 fluid 嘅空間啦，其實就係咁樣啫。深藍色嘅部分就係我哋要 study 嘅呢一團嘅 fluid 深藍色嘅部分就係我哋要 study 嘅 fluid咁你預呢個 fluid 咧，佢係大於呢個 control volume 嘅。咁呢個 fluid 咧，佢係當佢前面嘅嗰橛咧入晒去個 control volume 嘅時候咧，佢仲有啲尾巴咧未入去嘅仲有啲小尾巴咧未入去嘅，即係呢橛有啲小尾巴未入去。咁咧就會係我哋睇深藍色嘅部分，佢 total 嘅嗰個嘅 property 咧，我哋簡單啲嚟講咧，用 mass 去考慮。佢 total 嘅 mass 或者 total 嘅 volume 咧 ，total 嘅呢個嘅物質嘅質量咧，佢係等於呢個 control volume 入邊包住嘅呢個質量，加上未入去嘅呢個小尾巴，就 delta B 咁呢個係時間 t 嘅時候發生緊嘅事。咁過多一個 delta t 嘅時間咧，佢呢個未入去嗰啲都入晒啦，擠晒入去啦。咁跟住咧，呢個時候咧，佢個 volume 係有限㗎嘛。
咁啊佢擠晒入去嘅時候咧，佢係有一小段嘅絲頭部隊咧已經出咗嚟啦，咁已經出咗嚟，咁所以咧當呢個 T 加上 delta T 嘅呢個時間嘅時候咧，佢嘅呢個物質嘅總量咧就係control volume 入邊嘅數量加上歐力嘅部分，就係咁啦。咁當我哋分析呢兩個嘅 property 之間嘅嗰個 time rate of change 咧，就會係呢兩個嘅時間嘅相加，再除翻 delta t 咁樣去分析嘅。咁呢度咧左邊咧呢個嘅物質嘅某個 property 嘅時間變化量咧，係等於呢兩個狀態下嘅總和個 difference。咁咧就會係最終咧就會係出咗呢一條嘅 equation 呢啲叫 Reynolds transport theorem 咁呢個 Reynolds transport theorem 咧，即係講緊咧，佢喺一個當我哋考慮 closed system， 即係嗰個物質本身嘅嗰個數量嘅變化，係等於喺 open system 入邊個 control volume 入邊佢嘅變化，再加上 outlet 同埋 inlet 之間嘅 difference。outlet 同埋 inlet 之間 difference， 注意係 outlet 減去 inlet 嘅 difference。咁呢條當然係 differential equation 啦，睇起身就比較複雜嘅，咁亦都我哋唔係直接用嘅即係呢個係佢嘅物理意義咧，就係、是、左邊呢個咧就係講緊呢個物質本身嘅某個 property， 呢個 property 可能係質量，可能係個 momentum， 可能係個 energy 咁某個物質嘅 property。咁等於翻佢係經過呢個 control volume 入邊，喺 control volume 嗰個 property 嘅變化，同埋個 outlet inlet 嘅嗰個 property 嘅 difference。咁呢度個大 B 同埋細 B 嘅關係咧就係咁嘅，細 B 等於大 B 除翻個 mass。咩叫大 B？ 咩叫細 B 咧大 B 咧係代表緊嗰個某個 property。我哋嗰個 property 咧有分一個叫 extensive 同埋 intensive 嘅 property。簡單舉啲例子啦，即係譬如話我哋常見嘅去描述一個 system 入邊嘅 property 咧，有 mass 啦、volume 啦、density 啦、pressure 啦、temperature 呢啲 property。咁呢啲 property 入邊咧，就有一部分咧係同個 size 有關嘅。當我哋將呢個 system 切開做一半嘅時候，佢有啲 property 咧會係減半嘅，有啲 property 咧係唔變嘅。通常舉個例子咧，就係、是、當你一嚿蛋糕，當你將嗰個蛋糕切開兩塊嘅時候，有啲咩會變？每一塊同原先嘅蛋糕有啲咩會變，有啲咩唔會變咧？大家可以諗下。你切咗一塊之後，你嗰塊即係話你即係將佢分開兩塊咁每一塊就係原先嗰個蛋糕嘅一半啦，個體積同埋個質量一半啦。但係個蛋糕嘅溫度係唔會因為你切幾多刀而變化，個蛋糕嘅密度亦都唔會因為你切幾多嘅刀而變化。個蛋糕嘅味道亦都唔會因為你個切幾多刀會變化嘅 ，OK？ 咁所以頭先提到嘅一個質量同埋體積咧，係會根據你個system 嘅 size 變化，而我哋一啲嘅 density pressure temperature 呢啲咧係唔會變化嘅。咁所以咧呢度咧質量體積呢啲叫 extensive property。呢啲唔會因為體積而變嘅咧，叫 intensive。即係兩類 property。咁 extensive property 咧，我哋就係大 B 去表示嘅，即係 extensive property。intensive 咧就係細 B 去表示 ，OK？ 因為有啲情況下咧，個 extensive property 除翻個，因為 extensive property 係同個體積有關嘛，同個質量有關嘛。咁除翻個 system 嘅物質嘅質量
就會係 develop 到佢嘅 intensive property 啦。譬如話 for example，momentum 係一個嘅 extensive property， 即係一個物質佢嘅 momentum 咧，譬如話一個好重嘅肥佬咁衝過去撞你，同埋一個好細嘅細蚊仔衝過去撞你，你會感受到嗰個 momentum 係唔一樣嘅。OK， 咁所以佢個 momentum 同個質量有關。咁如果 momentum 除翻個 mass 咧係等於 velocity 嘅，咁所以 velocity 相對於 momentum 嚟講咧 ，momentum 係一個 extensive property， 而 velocity 係 momentum 嘅一個 intensive property， 即係咁嘅意思啦。咁所以佢呢度係呢個大 B 細 B 咧係有啲聯繫嘅。咁因為呢個 conservation principle 同埋之後有啲嘅 theorem 咧，可能係 base on 呢一條嘅 Wheelock transport theorem 咧去 develop 出嚟嘅。咁所以呢度略一睇下。咁當然我哋唔係直接用嘅呢條 equation 即係 for 大家去更好理解之後嘅內容啦。咁當然呢科個計數上咧係會有一啲有點計數嘅嚇。咁我哋盡量用簡單易懂嘅方式咧，令大家去理解，同埋啲計數咧係盡量幫大家去 tune 去一個比較容易即係唔算太複雜嘅情況。OK。咁所以咧就呢度咧就會係Wheelock transport theorem 咧，呢度咧我哋頭先講過呢個大 B 咧可以係個 mass 喎，大 B 可以個 mass 喎，咁大個 mass 除翻個 mass 咧就等於1啦。咁所以當我哋 Wheelock transport theorem 個大 B 係個 mass 嘅時候咧，個細 B 咧就1啦。OK， 咁所以咧就會係呢度咧就係個 control mass 入邊 system 嘅個 mass change 等於 control volume 入邊嘅mass change 加上 out in 嘅 mass 嘅 difference。咁所以就 develop 咗呢條嘅咁當然closed system 入邊係 control mass system 啊嘛。咁所以個 mass change 係 zero 嘅，因為物質質量守恒啊嘛，咁所以佢個 mass 係唔會變嘅，咁所以佢個 change of mass about time 咧係等於 zero 嘅，咁所以呢條式咧就係continuity equation 咧就係咁啦嚇，咁所以就係 control volume 入邊嘅 mass change 加上 out in 嘅 mass flow rate 嘅 difference 咧等於 zero 嘅。咁more specifically 咧，我哋多數會係其實就會係呢條式喺下邊嘅 ，OK， 放咗喺下邊，即係呢個位嘅。咁呢個係 simplify 咗嘅 continuity equation 就用得比較多啲嘅。咁就control volume 嘅 mass change 加上 outflow 嘅 mass flow rate 減去 inflow 嘅 mass flow rate 等於 zero， 即係咁嘅意思啦。即係話簡單地嚟講咧，一個好簡單易懂嘅原理咧，就係 inflow 減 outflow 咧就等於 accumulation inflow 減 outflow 就等於 accumulation， 即係喺一個有流動嘅 fluid 嘅情況，即係譬如話你喺屋企，如果你即係開住水喉去即係個星盤度開住水喉，又跟住同時追緊水嘅咁如果你嘅開水嘅水喉嘅水量咧係大於你排水嘅水量，咁你呢個星盤咧，你個水位咧就會上升嘅，即係 accumulation 係正數。咁如果你嘅入水係少於你嘅排水咧，你個水位咧係下降嘅。咁呢個我哋叫 accumulation 係負數，佢都係叫 accumulation， 就係佢嘅 accumulation 係負數，即係佢係負嘅 accumulation， 即係咁你個 control volume 入邊咧個水係減少緊嘅，即係咁嘅意思。咁所以呢個其實係一個好簡單易懂嘅道理只不過佢係轉做一個 control volume 入邊嘅解釋咁其實最主要用嘅係呢條嘅咁唔排除有啲情況下係需要用到呢條去 solve problem 嘅。應該都第一課會講咁。特別係喺一個好簡單嘅問得大家好簡單嘅問題假設依家我哋嚟緊都會有一條咁嘅 tutorial question 㗎，OK？ 假設依家你有缸水有缸水，咁
跟住你唔好入水啦，咁就咁排水嘅啫。咁問大家你呢缸水要幾多時間先排空嘅？就呢一類嘅簡單問題，佢就係因為佢水嘅排嘅快慢咧，係同個水位係有關嘅。同你個水位，你個水位好高咧，你個排出嚟嘅水咧好快嘅。但係當你水位越低嘅時候咧，佢就流得越慢嘅。所以佢呢個流排，如果佢係一個固定嘅速度就好好計嘅，但係佢一個係個速度係不斷咁變化嘅，所以係不得不用呢一個嘅方式去計數不得不用呢個differential equation 咧去 solve 呢一類嘅 problem 嘅，即係有啲情況下係因為個速度或者乜嘢咧係隨住時間會有變化嘅，咁呢個情況下咧你就冇辦法，一定要用呢個 differential equation 嘅方式去計嘅。OK，嗱咁我哋亦都會教大家點分析呢類嘅 problem 啦即係呢個叫 continuity equation。咁喺 pipe flow 入邊咧有個更簡單嘅 continuity equation 就係咩咧即係個inflow同 outflow 咧係一定係相等㗎啦。OK， 即係佢喺 pipe flow 嘅情況下咧，因為佢個 control volume 咧 pipe flow 多數係講緊呢個嘅即係佢個 control volume 係 fill 滿晒嘅所以咧就唔會有 accumulation 嘅變化咁所以呢個 inflow 同埋 outflow 咧係直接相等嘅，或者係所有嘅 sum of inflow 等於 sum of outflow咁所以喺 pipe flow 入邊咧個情況咧係相對簡單咗啲嘅咁所有嘅 inflow 等於所有嘅加起身係等於所有嘅 outflow 加起身咁所以呢個係 pipe flow 入邊嘅一個嘅簡單嘅情況。跟住就係 conservation of momentum。咁 conservation of momentum 咧就涉及到呢個 force 嘅情況啦咁 force 嘅話fluid 入邊咧主要係講緊一啲嘅即係好幾類嘅 force 有即係friction force 咧係主要係產生 head loss 嘅一個原因即係如果係流動緊嘅液體。咁呢個嘅 momentum equation 咧就係講緊一啲流體，即係大家如果係有即係譬如話洗車嘅時候，咁高壓水槍，點解高壓水槍會係可以洗到車咧咁因為你個流體產生咗個對於個固定嘅物體產生咗個衝擊力，咁呢個將嗰啲污跡咧衝走嘅，咁呢個係個fluid 嘅一個 force咁我哋亦都睇下一個嘅 video咁呢個係一啲嘅叫水火箭嘅嘢啦佢雖然係水火箭咧，佢雖然係佢係用液體咧噴射嘅時候咧產生嘅呢個反衝力咧係令到佢向上飛嘅。咁係啦，咁點解一定要 fill 水咧？我哋就咁入個氣唔得嘅咩氣會唔會係因為水有一定嘅重量係唔係咧？就即係會唔會咧？就如果唔用水咧，我哋齋入氣去噴咧，會唔會係飛得更高咧咁呢個水火箭就係大致上係一個咁樣嘅，即係水向下噴嘅時候咧，會產生咗一個嘅向上嘅推力呢個推力咧就係會推動呢個火箭向上飛嘅一個力啦咁呢個叫 thrust 嘅。咁佢呢個更加高級啲啦，有幾段嘅 ，OK， 有幾段嘅，佢啲可能會加埋啲電子嘅控制嘅咁咧點解會係水向下噴嘅時候，佢會產生咗向上嘅衝力咧？咁呢個就係因為同埋咧個唔入水齋噴氣嘅時候，會唔會即係個火箭輕咗會唔會係更加容易飛高咧咁呢個就係點解會有 momentum 嘅嗰個變化啦頭先我哋提到呢個 momentum咁最基本嘅話咧就係個 force 就等於個 Newton second law 啦 ，force 等於 mass 乘翻 acceleration， 大家應該都好清楚㗎啦咁
acceleration 本身咧就係等於 change of velocity over change of time。咁如果係將 mass 乘翻入去咧，就變咗係 change of momentum with respect to time 啦。咁所以呢條 equation 亦都係 momentum equation 嘅嗰、個基礎啊。咁就係 momentum change 咧係會產生個force 嘅嚇。咁所以點解譬如話有個波 ，OK 有個波飛緊過嚟，咁跟住你譬如話你打棒球 ，OK 或者網球啊，咁你會將個波打翻轉頭嘅時候咧，你其實就會係用你個拍嘅嗰個 momentum， 將個 momentum 轉化咗去個波度，咁令到個波咧接受咗你嘅 momentum 之後咧，就走翻轉去飛翻走嘅 ，OK。咁所以呢個係然後跟住你會感受到咧，你會要加個力咧，先至將個波咧可以打翻轉頭嘅。咁所以呢個就係因為你令到個波嘅 momentum 咧同埋個拍嘅 momentum 呢個 system 咧係有變化，有個 momentum 嘅傳遞 ，OK。總體嘅 momentum 咧，呢個 system 波同埋拍嘅 momentum 咧係冇變嘅。咁但係你要傳遞咗過去，咁所以咧就會係有一個 momentum 嘅傳遞，但係個 momentum 總體嚟講咧係 conservation 嘅。咁因此咧頭先講到咧就話將嗰個force 係一個momentum 就係一個嘅 extensive property， 即係大 B 啦，即係呢個 n_b 啦。咁細 b 咧就係將個大 B 咧除翻個 n 咁咧就得到細 b 咧就 velocity。咁所以結合我哋頭先提到嘅呢個 Reynolds transport theorem 咧，就係左邊咧就 dm over dt 等於呢邊嘅呢個咧就叫做 control volume 入邊嘅 momentum change， 跟住加上 outflow 同埋 inflow 嘅 momentum 嘅 difference，OK， 咁就係呢一條嘅 momentum equation 啊。咁 momentum equation 咧就左邊咧就會總結成為呢個 force 啦嚇。咁我哋再簡化咗之後咧，就變咗係呢個 simplify 咗嘅 linear momentum equation。summation force exerted on the system， 即係 act 喺呢個 control volume 入邊嘅 force， 就等於翻呢個嘅 control volume 嘅 momentum change。基本上我哋喺 hydraulic 入邊咧係一個 stationary control volume， 即係唔係水火箭嗰種情況㗎啦 ，OK？ 即係我哋通常係 study 緊啲水管啊、啲open channel 入邊啲 fluid 啊嗰啲嘅情況，佢唔會係喐嚟喐去㗎啦 ，OK？ 咁所以咧就呢 part 咧。如果佢個 control volume 冇加速緊啊，冇喐緊咧，呢個我哋唔使考慮嘅 ，OK。咁就係主要係outflow momentum 減去 inflow momentum 就計到個 force 㗎啦 ，OK。咁所以就momentum equation 咧就係話係當我哋 outflow 嘅fluid 同埋 inflow 嘅 fluid 咧有 momentum difference 咧，佢就會產生咗個 fluid。咩意思咧？譬如話我哋依家有個水柱我哋依家用一個水柱即係射去一個某個 target，OK， 某個 target， 某個咁樣嘅 target。咁呢條水柱咧遇到佢嘅時候咧，就會係 deflect 咗嘅。deflect 咗即係佢嘅入射嘅嗰個 momentum 係向上啦，出射嘅 momentum 咧係向下㗎嘛。咁所以佢咧呢個水柱咧就會對於呢個 target 咧產生咗一個向上嘅 force 啦。佢就會產生咗一個向上嘅 force， 因為佢個 momentum 由呢個方向改咗去呢個方向，咁所以佢產生咗一個 momentum 嘅 difference。咁呢個 momentum difference 咧就會形成咗一個 force 啊。咁個計數咧就會係我哋喺 fluid mechanics 咧係有一個咁嘅實驗嘅，咁咧係去 study 翻呢個嘅jet force 係幾多嘅。咁呢度大家係知道就 OK 啦嚇，即係呢度情況下。咁即係亦都係即係譬如話，我哋有時候洗車嗰啲水柱向住個車嘅表面咧去射嘅時候咧，佢亦都產生咗一個咁嘅力，去令到嗰啲水咧係去兩邊散啦。咁跟住咧通過水流咧係亦都係帶走嗰啲嘅污跡啦，同埋我哋佢射喺部車嘅 surface 時候咧，亦都產生咗個 force 咧
令到嗰啲嘅黐喺個表面嘅嘢咧係甩咗出嚟嘅。OK， 後邊呢啲 physical interpretation 咧就冇乜特別啦。OK， 咁呢度我哋主要係用呢個嘅 simplify 嘅 momentum equation 咧就夠㗎啦嚇。咁喺 momentum equation 應用嘅過程中咧，我哋要留意嘅咧係一定要畫呢兩個圖嘅，一個 force diagram 同埋一個 momentum diagram。首先我哋通常我好強調咧就係、你分析 force 嘅 problem 嘅時候，力學嘅 problem 嘅時候，一定要有個 free body diagram，OK， 一定要有 force diagram 啊。即係去令到你之後嘅計數咧個分析唔會漏咗啲乜嘢，唔記得計啊咁之類嘅，所以一定要做個 free body diagram analysis 啊。咁 momentum equation 咧，我哋有啲書咧就會將 force diagram 同 momentum diagram 咧 combine 埋一齊嘅。咁我會通常建議係將兩個分開嘅嚇，先分析個 force 同個 momentum equation 嗰個嘅組成咧係一致嘅。左邊就係 force diagram， 右邊係 momentum diagram。咁左邊咧分析翻呢一個嘅 structure 咧，有啲咩嘅 force 係 exert on 佢嘅嚇。右邊呢個咧就分析翻啲 momentum 係點變化嘅。譬如話呢度佢呢個法啦，呢個 muscle， 佢呢邊係用法蘭去連接住嘅。咁咧呢度駁住 pipe 嘅部分咧，咁佢會有個 pressure force 對翻住呢個 section 啦。咁我哋揀嘅 control volume 係呢個嘅 muscle 啊嘛。跟住佢佢係打直咁擺嘅呢個 muscle， 即係咁樣去寫嘅嚇。咁所以咧佢會係呢個 fluid 咧係會有個 self weight 嘅，呢度要考慮 self weight。然後跟住呢度呢個 Fy 同埋 Fx 咧，通常係 assume 嘅，呢兩個通常係一個 assumption 嚟嘅。呢兩個 force 咧通常係 assumption， 即係可能個題目問你呢度個法蘭要係用幾大嘅力先 hold 得住呢個 muscle。咁你呢個係 assume 佢呢個力係垂直上咧係 Fy， 水平係 Fx。咁咧就去 estimate 會係有一個咁嘅力去 hold 住呢個 muscle 冇力去俾啲水沖走嘅。咁咧就咁呢度佢水咧係會呢度射出去嘛。咁但係呢個位咧係 PATM 嚟嘅。PATM 即係話佢 PATM 冇個壓翻個 control volume 嘅 pressure force 係 zero 嘅，咁所以就唔使考慮啦呢邊。另外咧就 momentum diagram， 咁入水嘅話咧就 m dot v1。呢個我可能m dot m dot 嘅意思係咩咧？通常如果個字母上面有個點咧，就其實係講緊time rate of change of 某樣嘢嘅。咁 m dot 即係話係mass 除翻個時間 ，OK，mass of fluid 除翻個時間m dot。Q dot 或者W dot 都係咁樣嘅意思咁佢其實就係、譬如話 Y prime， 咁佢就係 dy over dx 嘅。咁如果係 Y dot 咧，咁就係 dy over dt 嘅。咁其實呢個就係個differentiation 嘅一個符號嚟嘅。over dot 咧，即係講緊係 differentiate 個 mass 除翻個時間，即係其實就係mass flow rate 啦。咁呢個通常就係 rho 乘翻 q 又等於 rho 乘翻 a 乘翻 velocity 即係咁樣你可以理解為 q 就係 v dot 嘅 ，volume 嘅 differentiate volume over time 咁嘅意思啦。咁跟住 m dot v1 就係 momentum flow inflow，momentum outflow。如果再仔細啲咧，你就會將呢個唔係垂直嗰啲咧，你再會分析埋嗰個 vertical 同埋 horizontal 嘅 component。m dot v2 乘翻呢個係 cosine theta 啦，呢個係 m dot v2 sin theta 啦。sorry， 呢邊係 sin， 因為佢個 theta 喺呢度嘛，咁呢邊係 cosine。咁樣啦好啦，咁跟住咧就會係水平還水平 ，x 還 x 分析 ，y 還 y 分析啦。
咁 X 方向上咧個 summation force 咧只有得 Fx 一個嘅啫。咁等於 outflow 就係 m dot v 而 cosine theta。inflow 入邊冇打橫嘅 momentum， 咁所以就減0。OK。咁呢度咧y 方向上咧pressure force P1Y1 加 Fy 減 W。OK。即係呢個 summation force。跟住等於 outflow 嘅 momentum y 方向上嘅 m dot v 而 sin theta 減去 inflow 嘅 m dot v 1就係咁樣啦。咁跟住分別就分析去計翻 fx 同埋 fy 係幾多嘅。咁大致上通常 momentum equation 嘅常規嘅計算方法咧就係咁樣嘅。咁當然根據唔同嘅 control 唔同嘅 control volume 可能有啲嘅特性啦。咁所以呢度大致上嗰個分析方法咧都係睇翻呢張圖咧就會係比較清晰啲嘅。咁跟住落嚟咧就係第三個 conservation principle 就係 conservation of energy 嘅。OK。喺 fluid 入邊嘅 energy 咧，我哋主要考慮一個 mechanical energy 機械能同埋呢個 thermal energy 熱能嘅。熱能咧，如果我哋考慮翻 fluid 嘅動態嘅情況下咧 ，thermal energy 喺流動嘅過程中轉去做嘅 thermal energy 咧係主要係即係變咗喺摩擦嘅過程中產生嘅啲好微量嘅熱量。咁所以咧，基本上我哋當 thermal energy 咧係一個嘅loss of energy，loss of mechanical energy。因為我哋師傅嘅同學咧，基本上唔會處理啲咩熱流體嘅，咁所以咧就會係我哋主要係 focus on mechanical energy 方面。咁呢啲係基本嘅定義啦。就 work done 咧就係等於 force 乘翻個 distance 啦。當你 add 嗰個 force 喺某件物體，跟住佢喐咗某個距離咧，個 work done 咧就係個 force 乘翻個 distance。咁個 power 咧就係個 time rate of change of work done。咁就係個 work done 咧除翻個時間咁就係亦都可以 W dot。多數咧就係用 P 嚟表示 power 嘅。咁如果佢係一個即係直線運動緊嘅物體咧，佢個 power 咧又可以F 乘翻個 velocity 啦。如果係旋轉緊嘅，好似啲摩打咁嘅嘢咧，咁個 power 咧就係個 torque 乘翻個 rotational speed torque 乘翻 omega。呢個 T 係個 torque，OK 係個 torque。喺 fluid 嘅 system 入邊咧，主要涉及到兩種嘅能量嘅輸入輸出嘅物體一個係叫 pump 一個叫 turbine。pump 咧就係去推動嗰個流體流動嘅一種嘅機械裝置啦。turbine 就係generator 咁樣啦，就係 extract 翻嗰啲嘅流體嘅能量出嚟嘅咁就通常就 pump 就我哋會係喺 application 嗰度咧會介紹個 pump 嘅 system 嗰啲嘢啦。咁 turbine 即係話個發電機嗰啲，即係譬如話 wind turbine 風力發電水力發電嗰啲係 turbine 嘅。OK。係啦，咁呢度係熱力學第一定律啦First law of thermodynamics。咁咧就會係又係一個其實條 equation 咧好簡單就係個 energy concept。咁個 energy 嘅變化喺個 system 入邊嘅 energy 嘅變化就等於個 heat transfer 減翻個 work done。即係話當你呢個 system 係吸收到一啲外界嘅能量嘅時候，外界嘅熱量嘅時候，你個 system 咧個 energy 咧就會向正數咁樣變化啦。即係你當你曬緊太陽嘅時候，咁你身體咧佢嘅能量咧係增加緊嘅。OK。咁如果你係個 system對外界做緊係一個 positive 嘅功嘅時候咧，做緊 positive 嘅一個 work 咧，就你個 system 係消耗緊個 energy 嘅。即係話，如果你依家係喺度跑步或者搬緊嘢嘅時候咧，你個身體係消耗緊你身體嘅能量咧，去搬喐嗰件嘢嘅。咁所以你個身體係對於嗰個物體咧係做緊個正數嘅功，咁但係就消
消耗緊你本身嘅 energy，咁所以佢呢個係 Q 減得嚟嘅啊。咁啊，跟住 rate of change 就變咗咁啦嚇，咁跟住咧佢又係 combine with 呢個 Reynolds transfer theorem，咁就一路過程中咧好複雜㗎啦，咁就唔一一講啦。咁最終咧就 develop 咗一條咁樣嘅 equation 啊，呢條equation，呢條就叫 energy equation 啊。大家會見到呢條 energy equation 咧，其實同 Bernoulli equation 咧係好似嘅啊，好似嘅，佢都係有 Bernoulli equation 嗰三嚿嘢嘅 pressure head、velocity head 同埋 elevation head 啊兩邊。energy equation 咧，你可以諗左邊等好左邊呢個係屬於 input 嘅部分啊，右邊嘅部分咧就係 output 嘅部分。即係 input 同埋 output 咧 suppose 係相等嘅，因為 energy 係 conserve 㗎嘛啊。input 同埋 output 部分，但係 input 嘅 energy 嘅形式同埋 output 嘅 energy 形式可能係有唔同啊。咁呢度咧input 嘅部分咧，就首先係呢一個括弧入邊嗰啲咧，就係屬於係個 fluid 本身嘅 energy 啊 ，fluid 本身嘅 energy。咁呢個 HP 咧就係我哋講嘅泵嘅部分，泵嘅 energy input 啊。即係 input 嘅話，你本身個 fluid 帶有嘅 energy 加上個泵嘅 input 啊，跟住等於 output 嘅部分咧，就係、是、你可能 outlet 入邊啦嚇，即係你即係 flow 出呢個 control volume 嘅 fluid 嘅本質上嘅 energy， 加上你可能呢個 system 入邊有 turbine 同埋呢個 HL 咧就係 head loss 啊 head loss， 咁呢個 head loss 就係我哋講緊嘅 loss of energy。咁點解係你會有 loss of energy 咧？有好多原因嘅。咁有可能係因為 turbulence 佢產生咗個 loss， 有可能係你個 fluid 同個管壁啊摩擦啊，咁所產生咗一啲嘅 heat 嘅 energy loss 嘅。咁所以咧就總的嚟講咧，就係有一部分嘅 energy 咧轉化咗去第二樣嘢啊，轉化咗基本上轉化咗 thermal 啊，轉化咗 thermal energy。咁佢呢個轉化咗 thermal energy 嘅部分咧係好微小嘅部分，係翻唔翻轉頭嘅。呢啲微小嘅 thermal energy 係當係 waste 㗎啦，咁所以咧就會係屬於係呢個嘅 loss of energy 啦。咁所以咧呢條 equation 咧就會即係喺 Bernoulli equation 嘅基礎上咧，考慮咗一個 energy 嘅 input 同埋 output 嘅方向啊。咁同埋呢度咧有一個 alpha 1、alpha 2嘅因素啊，呢、這個嘅 factor。咁呢個 factor 咧係主要係因為佢計算 kinetic energy 嘅時候咧，用咗個 mean velocity 去計啊，用咗個 mean velocity。咁因為 kinetic energy 佢嘅計數咧 suppose 係用你嘅 instantaneous velocity 去計嘅啊 ，kinetic energy 係要咁計嘅。咁因為用咗 mean velocity 咧，即係譬如話有好多時候喺個 pipe flow 入邊或者喺 open channel flow 咧，佢個 velocity distribution 咧唔係一個平均嘅 distribution 嚟嘅嚇。咁佢有啲係拋物面啊，有啲係可能係一個即係唔同嘅形狀嘅。咁所以喺計算 kinetic energy 嘅時候咧，就會出現咗一啲嘅偏差嘅。咁所以咧就會係需要用呢個 alpha 咧去修正翻嘅。不過喺用水去計數嘅時候咧 ，alpha 基本係1嘅 ，OK？ 咁所以我哋即係如果我哋處理緊啲 water 嘅 fluid 咧，基本上 alpha 係1嘅。咁亦都係我哋如果唔係處理緊啲高黏度嘅流體咧，佢嘅 velocity 佢嘅 alpha 咧基本上都係1嘅。嗱，呢度有啲嘅參考嘅。咁我哋而且因為大部分嘅 water 嘅 flow 咧係喺 turbulent flow 嘅 region 嘅，咁所以咧基本上個 alpha 都係1嘅。如果題目冇乜特別要求咧，我哋又冇 mention alpha 幾多咧，我哋一般嚟講咧可以 assume 佢係1去考慮嘅。OK。咁當然如果佢係一個 laminar flow 咧，係 in the round pipe 咧，就可能會呢個 alpha 咧係叫2嘅。咁呢個少見好少見，因為好少會處理啲咁慢嘅。喺水入邊咧，只要個速度一般情況都係 turbulent 㗎啦嚇，
多數都係 turbulent，所以好少會係 laminar flow 嘅嚇。咁所以咧處理水嘅問題咧，咁嘅基本上咧就係 alpha 係等於1嘅嚇。咁所以呢條咧叫做 energy equation。咁我哋大多數情況下咧，其實就係 energy equation 嘅，即係特別係當我哋涉及到有泵嘅 system 嘅時候咧，就 energy equation。咁我哋呢度睇翻有個嗰啲hydropower plant 嘅 energy equation 嘅應用啦嚇。咁一般嘅 hydropower generator 咧，就係佢其實就係一個 power 呢個嘅 hydropower plant 咧，就其實咧就係玩緊一啲嘅，其實本質嚟講係玩緊啲數字遊戲嘅嚇，電費嘅遊戲。其實好多時候咧，有啲班咧就係趁佢夜晚啲電費平咧，就將啲水咧抽上去個 reservoir、high reservoir 度，跟住日頭咧電費貴嘅時候咧，佢又落翻落嚟啊，咁樣就其實就賺咗個電費嘅差價嘅。咁其實有啲某些情況下咁嘅。咁當然咧亦都即係喺我諗喺個枯水期嘅時候係咁玩啦。咁當然有些即係一般情況，如果係個水位係足夠嘅。咁亦都會係佢上游嚟嘅水多咧，佢順便推動埋去發電咁樣啦。咁所以咧呢一啲叫做屬於可再生能源啦嚇。咁另外仲有啲叫 wind turbine 嘅，咁當然我哋hydraulic呢科咧就主要係涉及水嘅方面啦，咁就就主要係講翻即係啲 water turbine 嘅，咁唔排除咧會有咁嘅一個考慮。咁泵咧亦都係常見啦，咁我哋好多時候咧我哋係去設計啲水管嘅，或者係啲管道嘅輸水嘅情況咧，我哋係會考慮用泵嘅。呢張圖咧，咁係一個東江水嘅一個供水嘅 system 啦嚇。咁你見到咧，東江水嘅源頭咧，其實係低過香港嘅嗰個水位嘅嚇。咁所以咧，點解啲水係要可以供到過嚟咧？首先佢係會係需要經過好幾個泵站啦 ，OK？呢度4個泵站啦，係同埋佢依家呢個已經係呢條藍色呢條線咧。係最原先嘅呢個東江供水計劃啊，佢係1980幾年啊，咁開始嘅一個係用天然嘅水道咧去傳輸嘅一個情況。咁個水質咧係因為天然嘅水道咧天然嘅渠咧，即係啲河流咧，佢少不免咧就會係有啲沙石啊嗰啲咁樣，令到水質就唔係咁好嘅啊。咁咧就後邊咧紅色呢條線路咧，就係近期係做嗰個東江供水改造咗之後嘅一個管道，係用一個全封閉式嘅管道去輸送嘅。咁個水質咧就係非常之好噶啦嚇。咁就直接喺東江嘅呢一個嘅取水點呢個屬於係一個比較上游嘅地方嚟嘅，直接係供去經過深圳嘅水庫咧係做呢個反消化，再輸入去香港境內。咁我哋主要係提到咧，就係呢樣嘢咧，又話咁長嘅魚線咧，水咧係冇辦法自己走落嚟㗎啦。咁同埋東江嘅呢個源頭咧，個水位咧係低過入去香港呢個位嘅。咁所以咧需要用個泵咧去提升翻個 energy。咁所以大家會睇到呢度咧係會經過幾個泵站嘅。咁泵站佢係提供咗一個 energy 嘅 suddenly input， 令到啲水位提升咗咁咧就可以有一個自動即係通過重力嘅作用係流送去我哋即係需要嘅地方咁所以泵咧或者 turbine 咧，我哋需要計算個 power 嘅時候咧，我哋就要用呢個 power equation 去計算啦。power equation 因為我哋計算到通過 energy equation 咧。如果我哋需要嘅話，我哋計算咗個 pump head 或者 turbine head 咧，就乘翻個 flow rate 乘翻個 specific weight， 就可以計算到呢個 power。可能係個泵需要幾多 power input， 或者係 generate 咗幾多 power 去 turbine 嗰度嘅
另外 energy equation 呢度咧就涉及到一個嘅呢個嘅兩種線啦嚇，一個叫做 energy gray line 啦嚇，energy gray line 就係去顯示每一個地方每一個流經嘅地方佢嘅呢個 fluid 嘅 total 嘅 mechanical energy 係幾多嘅即係佢其實就係嗰個 energy equation 入邊括緊嘅嗰三嚿嘢亦都係你可以理解為個 Bernoulli equation 入邊提到嗰三樣嘅 energy， 一個 kinetic energy 同埋piezometric potential energy 呢個velocity 嘅部分就係 kinetic energy， 其他嘅 pressure head 加埋 elevation head 咧就係 piezometric head， 咁亦即係代表緊 potential energy 嘅部分。咁咧就譬如話一個咁嘅圖形咁一個簡單嘅流水嘅裝置咁佢呢度咧當佢喺水缸嘅時候咧，佢主要嘅部分咧，主要嘅 energy 咧都係全部，因為佢喺水缸入邊咧係唔流動嘅，所以冇 velocity 㗎啦。咁所以佢呢度嘅 energy 咧個 EGL 咧。就基本上啊 velocity 等於零啦，咁呢度基本上一個 energy 嘅 level 咧就係 P over 加上 elevation， 咁佢就其實即係直至係個水位可見嘅水位高度咧，就代表緊佢嘅 total 嘅 energy 嘅 head 嘅咁當佢咁呢度仲有一條線咧叫 HGL 嘅 hydraulic grade line， 咁 hydraulic grade line 咧主要係考慮緊佢某個 location 嘅時候嗰個嘅 piezometric head， 即係 P over 加上 elevation 呢兩個數字嘅總和。咁佢就冇考慮呢個 velocity head， 佢同 EGL 嘅 difference 咧就係呢一個嘅 kinetic energy 嘅部分咁即係話EGL 即係等於佢呢個等於 HGL 加上 velocity head。即係意思係咁啦。好啦，咁如果依家譬如話呢張圖，咁啲水咧係經過下邊呢條管道咧去流動嘅。咁呢條管道係一個好均勻嘅 diameter。咁佢均勻 diameter 即係 velocity 係一個固定嘅數字啦。咁所以咧佢呢度咧就會形成咗咧EGL 同埋 HGL 咧係相隔開呢一個固定嘅距離。咁兩條就顯示係一個 parallel 嘅狀態嘅，咁所以咧喺一條均勻嘅管道輸送嘅過程中咧 ，EGL 同 HGL 咧佢會係係兩條平行線嚟嘅，咁個平行線咧就個間距咧就係 velocity head 就係個 velocity head。咁佢呢度有一個圖咧，呢度講緊咧即係如果我哋用緊一個 simple manometer 咧去量度嘅時候咧，佢個水位高度咧就係講緊 HGL 嘅水高度。咁而如果我哋用緊一個類似咁樣嘅pilot tube 嘅裝置咧去測量嘅時候咧，呢個 pilot tube 嘅水位高度咧係顯示緊呢個位嘅嗰個 EGL 嘅高度 total energy 嘅高度嚟嘅咁呢個可能我哋呢度咧就未必係好深入咁講呢樣嘢 ，OK？ 咁大家知道有一個咁嘅情況得㗎啦 ，OK？ 嗱咁EGL、HGL 咧都係喺大家如果係有做嗰啲嘅吸排水嘅嗰啲嘅設計嘅個方案嘅時候咧，你做完之後咧，你都係要做一條叫 backwater curve 咧，就係計算翻呢個嘅 EGL、HGL 出嚟，即係畫翻出嚟。其實主要係畫 HGL。其實呢張圖咧，佢就係一個 HGL 水面佢就係呢個 open channel 咧 ，open channel 嘅嗰個嘅呢個嘅 backwater curve 咧，其實就係個 free water surface 嘅水面嚟嘅 ，OK？ 咁所以當你做吸排水嘅一啲嘅設計嘅時候咧，你計晒數啦，計好晒數啦，呢條渠咧會係點樣個 drain 法啦？咁你最終咧，即係要夾埋啲沿線經過嘅嗰啲嘅井同埋啲渠咧，係要畫翻一條咁嘅 backwater curve 出嚟嘅。咁呢個 backwater curve 就係俾個 client
呢個 HGL、EGL 啦嚇，咁如果 HGL、EGL 經過一啲嘅泵嘅時候咧，個泵就會 suddenly input 一個泵 head 嘅高度，即係令到佢提升，即係好似頭先嗰張東江供水嘅嗰張圖，經過泵站嘅時候咧，佢就會 suddenly 提升咗嗰個energy 嘅高度啊。咁而經過一個 turbine，咁假設有個發電站啦，咁佢個水位佢個 EGL、HGL 咧就會 suddenly drop，咁 extract 出嚟嘅嗰部分咧就係去咗個 turbine 嗰度㗎。OK， 咁有啲更複雜少少嘅情況咧，就係咧 EGL 同埋 HGL 一般嚟講咧就會係沿住水流嘅方向咧係傾斜嘅，因為咧係有個 head loss 啊，因為有 head loss 啊，因為佢會有個 head loss 嘅存在啊，咁所以咧佢會係向住水流方向傾斜嘅。咁呢度呢張圖咧，head loss 咧係正比 proportional to velocity 嘅啊。head loss 係 proportional to velocity， 即係話你個 velocity 越大，你流得越快。咁你諗下，你流得越快，即係個水摩擦喺嗰個管壁嘅話，就會摩擦得越勁，咁個 energy loss 係越快嘅。咁所以咧，好呢張圖入邊咧，佢首先係經過一條粗嘅管道，再一條幼嘅管道，係嘛？一條粗一條幼。咁喺粗嘅時候咧，佢個 velocity 咧係譬如話我哋呢個叫1啦，呢個叫2啦嚇，因為 V1 咧係少於 V2 嘅，係咪？咁所以 V1 嘅即係pipe 1咧個 velocity 係慢嘅，個 head loss 相對嚟講咧係即係單位長度嘅 head loss 咧 HL1 咧係少過 HL2 嘅啊。咁我哋pipe flow 入邊咧都會講翻呢個嘅 head loss 嘅一條 equation 啊。咁越粗嘅咁佢首先佢個速度係慢啦，咁個 head loss 又慢啦。咁所以咧佢嘅EGL 同 HGL 嘅 gap 咧係相對嚟講少啲嘅嚇。咁去到右後啦，2號規啦，咁佢嘅個 velocity 快，咁所以個HGL、EGL 嘅 gap 咧就會增大咗嚇。另外咧因為個 head loss 係大咗嘛，咁所以佢個 slope 咧就變得就企身㗎啦 ，OK， 就會變咗係咁樣啦嚇。咁就會係形成咗一個咁樣嘅 HGL、EGL 嘅嗰個變化。咁佢因為呢個 outlet 呢度咧，佢考慮咗嗰個 outlet 嘅 head loss，咁所以咧個 HGL 咧EGL 咧就會一個 suddenly drop， 係因為個 outlet 嘅 head loss 係咁樣啦。一般情況下，好似佢呢種叫 abrupt outlet 咧，就係個 outlet 嘅 head loss 嘅數量咧就係等於1倍嘅 velocity head 嘅，咁所以佢係一個 EGL 嘅 drop 就會係咁樣嘅一個變化 ，OK。咁呢個係一啲嘅 EGL、HGL 嘅一個嘅表示嘅方法啊。Nozzle 呢啲咧就係出口嘅時候咧，嗰個HGL 咧就會同個水柱嘅中心線咧重合啊。另外呢一個圖咧就係一個比較特殊嘅一種嘅裝置，係一個叫做 siphonic tube 啊 ，siphonic tube 虹吸管、導虹吸管 ，OK， 應該叫虹吸管嚇。導虹吸咧就係另外一樣嘢啦，導虹吸就係咁噶啦。如果有導虹吸啊，導虹吸就係咁樣噶，即係虹吸嘅反轉咗方向啊，呢種叫導虹吸管啊。咁而呢一度虹吸呢個siphonic嘅一個嘅即係裝置咧，佢嘅EGL、HGL 都係一條直線拉直線嘅啫嚇。就但係咧，你會發覺咧咁我哋講咧就中心線咧就係佢嘅 elevation 啦。咁去到呢個位咧 ，HGL 嘅話咧，即係佢嘅中心線同 HGL 相交叉點咧。因為 HGL 係咩啊 ？HGL 係 P over 加碼加上 elevation， 係咪？咁去到呢個位咧，即係中心線同個 HGL 係相等嘅。咁即係話呢個位咧係 P 等於0啦，個 pressure 係0㗎啦。所有嘅 HGL 咧係以 elevation 嘅形式存在
P 係等於零。再上去咧，就個水流嘅中心線咧係高於水流嘅中心線咧高於呢個 HDL， 所以呢個係 P 係少於零啊，呢段 OK。由呢個點開始一路到呢度，P 都係少於零嘅，即係呢一大段 OK， 呢一大段 P 都係少於零嘅，即係個負壓區嚟嘅啊。所以點解佢會虹吸咧會有個有個吸字咧嚇，即係中文係非常之精妙嘅地方係虹吸。虹嘅意思即係咩啊？好似彩虹咁樣，係一個彩虹咁樣。虹吸其實佢係吸水嘅能力啊，咁所以佢係虹吸管啊。咁跟住咧，即係話係呢個 pressure 大於零，呢個少於零，咁所以咧佢個水流咧，當你有形成咗呢虹吸裝置咧，你唔使泵咧，佢都會自己會流出去嘅啊，都會有吸水嘅裝置嘅吸水嘅作用。咁咧佢就會係呢一個區域咧係負壓區嚟嘅。咁佢負壓去到呢度咧係一個最 max 最 minimum 嘅負壓啊。咁呢度最 minimum，因為佢呢個位係虹吸管嘅最頂端啊。佢呢個位嘅負壓嘅負數咧係最大嘅，最負嘅嚇。咁所以佢係一個 minimum 嘅 point。咁如果佢喺呢個 system 入邊最 maximum 嘅 point 咧，就應該係呢個位嘅。最 maximum pressure 喺呢度啊，因為佢處於呢個水缸嘅最靠底嘅部分啊。咁所以咧，佢會係形成咗一個大正壓到負壓嘅一個吸水嘅一個，因為所有嘅流體咧都係由高壓去低壓嘅，即係由正，即係佢嗰個低壓係負數啦，咁係正數去負數㗎，所以佢係一個向上流嘅一個嘅趨勢。咁後邊咧就因為重力嘅原因咧，呢度出翻去嘅啊，呢度出翻去，所以佢就形成咗一個自流嘅裝置啊。咁呢個係個散風力嘅 tube 嘅一個嘅情況。即係呢啲平時可能有養魚嘅同學咧，可能都會有用到呢種嘅換水嘅裝置啦。咁佢其實中間就唔需要用泵嘅，你只需要令到佢產生咗呢個嘅即係條管 fill up 咗呢個 liquid 咧，咁跟住咧佢就會自己會向下流啦。OK， 咁即係呢個就係因為佢形成咗個正壓到負壓嘅一個流動嘅情況啦。你唔 fill 滿佢咧，佢就係唔會流嘅。咁所以你要令到佢流咧，係要令到嗰段 tube 咧係有 fill 滿咗佢嘅。initiate 一下啦，吸一小段啦，咁跟住放開佢咧，佢就會自己去大概就係一個咁樣啦。咁佢要一定嘅高度差嘅，就唔可以平嘅。即係個水入水位同埋個出水位咧，要一定高度差。嗰個高度差係為咗去彌補翻佢啲 fluid 咧喺個膠盒入邊嘅流動嘅嗰個 head loss 嘅啊。咁佢最終停嘅嗰位咧就基本上係持平，但係點都會係上面咧係會有少少高於下面嘅啊，因為有個 head loss 嘅原因啊。咁呢個係個散風力 tube， 我哋亦都通過呢個嘅係 energy grade 啦、hydraulic grade 啦去展示咗佢哋嘅原因啦。OK， 好啦，咁去到呢度我哋基本上咧係回顧咗 fluid mechanics 一啲嘅主要嘅field。OK， 最直接關係咧就係嗰三條嘅 energy conservation 個三大嘅 conservation principle，mass conservation、momentum conservation 同埋 energy conservation 啊。之後去到 pipe flow 嘅 chapter 咧，我哋會用到呢啲 equation 咧去理解一啲嘅問題嘅。OK， 今晚咧可能係講得相對快啲，因為suppose 大家會有一定嘅基
咁啊幫助大家變化。如果同學想即係可以睇翻我哋 notes 啊，或者我哋亦都可以擺一啲嘅 example 咧上去，幫助大家去即係理解翻我哋嘅 theorem 啊。咁大家去到呢度有冇啲咩嘅清楚嘅地方或者提問？分咗大概幾多個人一組？我諗係4至5個同學一組啦，做叻嗰次。我想問咧 ，test 同埋 exam 有冇出書嘅？呢個都可以係可以用出書嘅方法嚇。咁如果大家 prefer 出書嘅，咁出書都得嘅。咁係啦，咁如果出書嘅話，我哋就會係一張 A4 紙啦，兩面，即係一張 double size 嘅 A4 紙，係啦。咁但係就要 handwritten 嘅。哦。handwritten 點解咧？係因為希望大家抄嘅時候都有啲印象即係 other than 你如果直接印嘅話，咁你基本上可能你直接即係你起碼你都有抄一次，你都有少少印象都幫助到大家理解即係咁樣。OK，咁我哋亦都係所有嘅 assignment 咧都係 handwritten 嘅，咁所以大家有見過大家有啲同學咧用電腦去做個 solution，咁就唔建議希望大家都係用 handwritten，因為都係呢啲嘢都係手寫咧就